嗱，呢條例子同剛才好似樣嘅嚇，一嚿嘢 square 加10，咁究竟個答案係咪就係等於剛才嗰個答案呢？嗱，小心啲咧，又係有啲啲分別嘅，有啲啲分別。OK，嗱，我哋試下真係做啊。其實做嘅時候真係唔係淨係做嘅，要用腦諗一諗嘅。嗱，咁呢嚿嘢同 sin x 有關，所以咧我就將個 sin x 就highlight 出嚟啦，就佢係介乎喺1同-1之間嘅。跟住咧就進行即係我想製造呢嚿嘢出嚟呢個工作。咁啊 sin x 跟住加3啦，咁所以我咪就喺度加3咯。咁呢個不等式兩邊一齊加3咧，右手邊呢嚿就變咗4啦。咁呢個不等式兩邊一齊加3咧，就左手邊呢度咪變咗係2咯。嗱，呢度留意啦 ，sin x 加3咧係介乎喺呢兩個數之間，而呢兩個數咧係兩個都係正數嚟啊！留意啊，兩個都係正數嚟。所以咧，將呢個中間呢嚿嘢 take square 嘅話咧，咁其實就兩邊一齊就咁 square 已經係 good enough 搞掂，就係咁。呢個可以咁做嘅，因為大家都係正數啊，咁我哋 square 咗咧就大家都 square 就簡單啦。呢度冇負數嗰個考慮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介乎喺4至到16之間啦。跟住再加多10，將中間呢嚿嘢再加多10，咁就呢度啦。呢個不等式咧就兩邊一齊加10咁嘅意思啦。右邊變咗26，呢個加10嘅就變咗14啦。咁所以咧嗰個 maximum 就係26咯，minimum 就係14。